之前有一次直播咧，完成咗之後咧，我都嚟呢度食過一次嘅。當時人不多，但係冇拍攝，都啲嘢食都幾好嘅，同埋價錢唔貴咯，1997嘅始創意。下邊一個正惠路，差唔多有80平方米，318蚊。再下邊咧百靈路，咁啊因為學位房可能會貴啲吧嚇，64平方米，308蚊。因為咧佢係用呢種嘅大瓦煲啊，所以咧可能散熱會更好，啲水氣咪散得更快咯，係咪？呢度仲有臘肉添啊！嗱，呢度仲有啲臘肉添，咁啊臘腸就係咁嘅。我哋試羹飯先咧，啊得唔得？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一，而家朝頭早12點啊。咁我咧係好少呢個鐘數出嚟拍攝嘅，咁啊都冇乜嘢嘅啫。今集影片咧都係我一個人拍攝嘅，咁我咧就會因應一位觀眾要求喺呢度附近拍攝。咁啊佢係想睇下佢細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人民北路啦。前邊車來車往嘅就係東風路啦，咁啊再過去咧就已經係東風西路噶啦。喺嗰個方向過去，人民北路。而喺我身後邊呢度行過去咧，其實就係大名鼎鼎嘅西華路啊！真係萬萬都諗唔到啊！咁觀眾今日要求拍攝嘅咧係百靈路周邊嘅，我亦都會帶佢喺附近睇下啦。對面咧就係廣醫啊，咁啊應該好多觀眾都好熟悉啊嚇。咁啊，然之後再往前去咧，呢度咧就係中國銀行嘅總行，廣州嘅總行嚟嘅。咁至於喺前邊呢條路仔行過去，就可以通往百靈路嘅方向啦。咁觀眾要求揾嘅地方咧，其實叫做興隆東街啊。咁啊，同埋東風二小。咁我可以同大家保證啊，東風二小個名咧就已經改咗啦。如果我冇搞錯，應該係東風西路小學。咁呢度咧，除咗我先頭所講幾個大嘅地標，中行、總行啊之外咧，又或者東風西路小學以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好大嘅地標，就係喺我右手邊呢度一路過去嘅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啊。咁佢亦都係位於百靈路嘅。百靈路呢個名咧係好有意義嘅，因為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咧，咁啊以前咧係好似係叫便利醫院啊，我唔記得個名啊，實際，但係咧佢係作為一個醫院咧已經好耐㗎啦。不過我咧40幾年前咧都喺嗰度出世，咁大家可想而知啊。然之後百靈路呢個名咧，其實就有藥到病除咁解嘅。喺前邊呢度，如果咁樣過去，就已經係盤福路。繼續喺呢個盤福立交上去咧，就可以去得到大概桂花崗同埋三元里嗰個方向啦。至於喺前邊往右轉，就係百靈路啦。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通往百靈路啊，又或者正惠路嘅方向。我企喺呢度咧就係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急診嘅門口啦。咁大家睇見啦嚇，雖然疫情嗰啲肯定係咩都冇噶啦，但係咧同我之前所講嘅一樣啊。但凡喺醫院門口咧，嗰啲的士咧都係排滿嘅。咁所以有時候揸車嚟到呢度咧係幾麻煩嘅。咁啊，又有的士啦，又會有一啲私家車啦，可能佢哋送啲病患過嚟睇醫生啦。咁至於你話係咪最好，我唔知。但係如果講到最老牌嘅醫院咧，呢度應該都無出其右啦吧嚇。英東門診醫療中心。不過咧，大概10幾年之前差唔多我女出世前後啦嚇，我曾經入過去體檢㗎。哇！裏邊嗰啲設施咧非常之舊㗎，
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醫院咧，我哋就唔入去啦。但係如果真係要穿過去嘅話咧，喺呢度係可以出翻去人民北路嗰個方向咯。咁我哋就會喺呢度行，首先去揾咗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啦。面前咧見到呢條路就係海珠，應該係北路啦嚇。咁啊一路如果行到尾咧，係可以去到長堤又或者一德路嗰個方向嘅。咁啊呢條咧其實雖然狹窄，但係一條好長嘅路嚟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成日有個笑話㗎，就話海珠路咧就唔係喺海珠區嘅。咁啊呢條咧就係其中笑話嘅路一個啦。咁啊，因為近醫院啊，所以附近咧都好多餐廳㗎。咁啊，有啲係開咗好耐嘅，有啲咧就新派少少。我哋面前見到呢個咧，就係都開咗好耐㗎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喺百靈路呢度啊，亦都會有好多藥房啊，自然㗎啦。譬如對面呢個元心大藥房。另外，如果真係嚟到呢度找尋美食嘅咧，其實有幾個都係唔錯嘅。第一個老西關瀨粉啊，雖然係連鎖式嘅小食店啊，但係咧都幾好嘅佢哋啲出品。又或者呢啲坐到滿嘅石磨腸粉店、蒸飯店啦，大家睇下幾多人。似乎呢個新進少少嘅眾誠傳統竹升麵，睇佢個樣咧，應該都唔似話嗰啲搞到好新派，淨係靠裝修嗰啲鋪頭咯，都應該試得過嘅。咁其實翻到嚟百靈路附近咧，有咩可以做咧？當然係我講遊客啦。其實咧呢度附近係有好多寺廟，都係好有歷史嘅，好多人去祈福嘅。譬如話，我哋會經過光孝寺啦，同埋六榕寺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先喺呢度轉入去，揾咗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先。咁啊，大概仲有3分鐘就會到㗎啦。咁啊，觀眾亦都有提供到地址嘅，相信係比較容易揾啊嚇。興隆東街12號。就係呢度入去啦，一睇上去又係呢一種好舊嘅社區喎。嗱，大家睇見呢度啊，亦都有寫住興隆東社區。咁興隆東街咧，就算可能個地名改咗啊，唔叫興隆東街啊，或者改咗好似呢啲興隆東一巷啊，相信咧亦都係喺呢一度嘅啫。我哋面前見到興隆東一巷。呢一位觀眾咧講佢離開咗廣州已經40年㗎啦。咁會唔會40年前嗰啲屋就已經係咁嘅樣咧？不足為奇。其實喺人民北路附近咧，好多屋咧都係咁樣嘅格局㗎。當時咧係開始出現呢一種9層樓嘅屋㗎。咁啊都幾新派㗎啦已經。咁啊及後到2000年左右啊，就出現咗更多嗰啲。我哋會叫商品房啊，即係或者啲叫住宅嘅樓宇啊，嗰啲先至會有電梯。所以呢啲咧，大多數好多都係冇電梯嘅。咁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應該就喺呢度行入去嘅。再睇下上邊嗰啲屋啊，有啲係有防盜網嘅，再上邊一啲呢個就冇防盜網，大多數都有嘅。咁啊呢個話唔定冇人住都唔出奇喎，嗬？馬賽克外牆嘅。我仲以為對面呢度就係興隆東街12號觀眾曾經住嘅地方，唔係，呢度係20號。咁我估會唔會大概都係呢度附近㗎啦？我哋去前邊慢慢睇下。我相信咧，即係就算作最壞打算，可能呢個地址冇咗咧都好啦嚇。咁壞嘅打算，我諗呢度咧同觀眾以前曾經住過嘅樣貌都唔會有太大變化啦。好消息就係18號我都已經揾到啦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睇下會唔會喺呢度轉過去，又或者一直行咧？但係呢度咧又多咗好多呢啲奶茶鋪啦，又或者呢度有個幼兒園啦。
好消息就係我已經揾到14號啦，12號我睇下會唔會係呢一間屋嗱，外牆係紅色嘅，我未睇到門牌嘅，同埋咧我先頭所講嗰個街道嘅所在地咧就係呢度，我見到嗰度已經係8號，但係呢度我睇唔見門牌，我換個位置先。但係如果按咁推斷係8號、10號，呢度咪12號咯，係咪？冇錯啦，呢度係10號。咁雖然我睇唔到門牌啊嚇，但係極有理由相信呢度咧就已經係12號，因為佢俾呢個遮住咗啊。咁啊上邊唔算好高喎，3層、4層樓高啦嚇，係同10號隔離連埋一齊，8號都係連埋一齊嘅。咁唯獨中間呢度咧，呢個位置係做緊一個修建地鐵嘅一個工地嚟㗎。咁佢可能喺呢度擺啲鑽機落去啦，不得而知嚇。我哋換個角度睇下。喺呢度睇埋佢咧，嗰啲外牆咧都係木嘅窗戶嚟嘅喎，同埋可能未必有人住啊！大家睇下係咪？我哋換個角度睇下，就喺呢度啦，睇下有冇路行先。呢度就係我哋先頭所講咧，13號線2期紀念堂站嘅國有土地上房屋徵收辦公室，即是話佢哋要修建地鐵咧，佢要同隔離嗰啲街坊傾噶嘛，而且有好多咧都仲係公房嚟㗎，咁但係你唔可以話我要你走嘅，唔得咁啊嘛。呢度應該係有路行嘅。我哋嚟咗後邊呢度。先頭我睇見嗰個辦公室應該係呢個位置，但係我真係揾唔到12號門牌。佢有樓梯上，呢度上去就係街道啊！嗱，呢度有全部有寫住啦，係咪？街道啊，居委會啊，各種嘅部門啦。我哋換個角度睇下呢度又行唔行得翻出去咧？同埋我仲見到呢棟屋可能會係12號嘅，行到出去先。嗱，出到嚟呢度係咁嘅喎，前邊咧已經係總工會嚟㗎啦。咁睇怕應該呢度就已經係先頭我哋見到嘅12號嘅後邊嚟嘅，已經變成咁樣啦嚇。咁總工會肯定唔會係觀眾曾經住過地方，呢個可能性極低嘅。咁我諗觀眾曾經住過地方咧，就已經因為修建地鐵啦，所以要圍住咗啦。大家睇下呢度一塊綠布係咪？咁至於對面咧，就而家嘅越秀區東風西路小學，極有可能就係觀眾提及過嘅東風2路小學嘅地方啦嚇。咁佢呢間學校勁啊，其實應該嚟講下喺東風路上邊啊，一個東風西，一個東風東，兩間小學咧都係不遑多讓，都係好勁嘅學校嚟嘅。好多人係為咗入讀呢兩間小學咧，喺附近置業㗎。尤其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咁舊嘅屋咧，因為佢面積比較細啊，單價自然都比較低，所以好多人係為咗買學位房咧，係會購置呢啲房屋嘅。咁百靈路我哋就簡單行過，我都會再喺附近行下嘅，因為百靈路咧就唔止先頭我哋行咗嗰短一部分嘅啫。咁而且觀眾咧都仲話想可唔可以去睇下百靈路附近嘅其他地方，譬如話中山紀念堂啊、市府各種嘅。咁中山紀念堂都係喺前邊嗰個方向嘅，我哋沿住呢一帶慢慢行。咁再嚟大家睇見啦，呢棟樓幾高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啲咧，新建新落成嘅住宅樓宇咯，大家數唔數有幾高？勁啊！裕東雅苑，咁如果有機會等陣都可能帶大家睇下附近樓價嘅。咁如果我哋想睇市府，就喺呢個方向過去嘅。咁我哋會先喺呢度再行一小段百靈路嗰個方向，應該呢度係百靈路吧嚇？希望我冇記錯咧。咁話說咧，我讀小學咧係喺吉祥路㗎。曾經一段時間，因為應該讀初中嘅時候喺喜義路讀書嘅。咁當時就已經住咗嚟環市路呢邊。當時因為修建地鐵，所以好多路咧都係封閉咗。咁坐巴士翻屋企嘅時候咧，當時梗係冇地鐵㗎嘛。
坐巴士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咁都會經過百靈路呢邊嘅，咁啊對佢都有少少印象啦。之前曾經同老婆嚟過呢邊買餸飲茶嘅，點講咧？好似面前呢啲斬料檔啊、西環美食咧，價錢就十分適宜。但係市場咧喺呢度上去就係一個應該叫做大北肉菜市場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價錢唔算話好實惠咯。但係咧，因為可能附近市場比較少啊，所以咧就都幾熱鬧啊。其實呢度咧就係我先頭經過嘅地方，喺前邊呢度咧入去轉右，就可以去得到觀眾住過嘅興隆東街㗎啦。咁我會喺前邊往左轉，咁啊一路行過去市府或者係紀念堂嗰個方向嘅百靈路37號。大家再睇下面前呢間屋幾古舊，係咪？窗咧係木製嘅。樓下個門口咧出入平安嗰度都係木製嘅，然之後樓下有風行牛奶。喺呢啲老城區住咧嘅好處咧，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嘅，真係十分便利咯，嗬。如果懶得煮飯嘅，咁啊落嚟買個飯盒又得，朝頭早起身先至落嚟買包牛奶又得，坐下想買包牛奶落嚟買包又得。咁然之後呢度上去咧就係先頭我哋所講嘅大北肉菜市場啦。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段，梗係冇乜人㗎啦。大北市場。既然咁巧嚟到呢度，同大家睇下，大家睇唔睇見面前呢個電箱？其實通常我哋廣州嗰啲電箱咧都係用呢種㗎。早排咪水浸嘅，有啲地方都幾麻煩嘅，好似番禺嗰啲咁樣。但係市中心就會好啲咯。但係咧有咗呢一種電箱咧，佢唔係埋落地下嘅話咧，就冇咁容易漏電觸電咯，係啊，冇咁容易水浸咯。又或者有事情嘅時候，比較容易修復咯。但係就呢種變電箱啦嚇，越嚟越少啦，同埋佢嘅功率唔算太高。已經12點半，咁附近係有好多美食的，譬如先頭我哋都未行過嘅百靈路嘅一部分，我會沿住呢個方向行翻過去嘅。咁作為遊客嘅你咧，喺呢度附近，除咗我先頭所講幾個大嘅寺廟以外咧，其實仲可以坐地鐵去到西門口地鐵站，然之後出嚟咁啊，可以去參觀一下嗰個桃街啦，又或者係惠吉東、惠吉西啦，咁甚至乎咧仲可以過翻去紀念堂都唔係好遠嘅，同埋仲有喺我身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迎賓館啊，咁嗰度都有巴士翻香港嘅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喺前邊就會見到一間好出名嘅學校啦，廣州市知用中學。咁佢哋一方面係學校就梗係固之然好啦，其實咧佢哋嘅體育方面咧都發展得幾好嘅。我唔知算唔算得上係一個喺佢分出嚟嘅學校就係正為體校啦嚇。咁但係咧兩間學校咧都係體育方面係比較優秀，亦都出過不少嘅體育健將，譬如話我哋曾經嘅廣州隊隊雲啊，應該係麥超先生。咁至於食物方面咧，仲有呢個啦，遠近馳名嘅銀記。咁有好多人都話銀記嘅加盟嘅唔好啊，咁呢間咧應該就唔係加盟嘅。如果大家喜歡嘅話，可以翻嚟呢度試下呢間銀記。再嚟就係對面我哋咧喺廣州喺越秀區啦，應該係附近讀書嘅學生仔咧，對佢都係非常之熟悉㗎啦。陸竹嘅快餐店茶餐廳啦，咁佢最出名咧就係雞扒飯㗎啦。咁到中午時段咧就坐滿人嘅，即係比如好似依家咁啦嚇，坐滿人嘅。之前有一次直播咧完成咗之後咧，我都嚟呢度食過一次嘅。當時人不多，但係冇拍攝，都啲嘢食都幾好嘅，同埋價錢唔貴咯，1997啊，始創意。仲有好多餅鋪啦，
又或者係呢啲外省嘅雲吞麵啦，其實唔難食嘅，係啊。對面咧有個地產中介，我哋離遠過去睇一睇。嗱，就喺呢個興隆東社區嘅入口啦。咁我哋過嚟呢度簡單睇下啦。我見到西門口唔知喺邊個位置啊？65平方米，208萬喎。下邊一個正惠路，差唔多有80平方米，318萬。再下邊咧百靈路，咁啊因為學位房可能會貴啲吧嚇，64平方米，308萬，即是5萬蚊一平方米啊。咁啊，因為學位房始終都比較貴啦。最上邊嗰個，省級啊東風西小學位啊，所以啱先我講咧話嗰啲學位房貴嘅，點解嘅？65平方米280萬啊，嗰啲係好舊嘅屋嚟㗎啦，即係觀眾40年前住過嗰啲屋咯，係啊。咁啊再平啲都仲有250萬嘅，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右邊呢啲係私房就不講啦。嗱，咁我同大家簡單睇過百靈路啦。喺我身後邊咧過翻去就係市一人民醫院，咁嗰部分行過我唔行，我繼續往前行。喺呢個方向行翻出去咧，就會去到中山六路同埋中山五路嘅交界啦。咁同埋呢度咧有一間煲仔飯好出名嘅，我唔知人多唔多啊嚇，因為我中午仲未食飯嘅。咁啊再嚟我仲好記得㗎，嗰陣咧有過嚟一個好大嘅牌子京東商城啊，喺廣州嘅辦事處咧就喺呢度嘅。當時仲要係自提貨嘅，咁專門走嚟呢度提貨㗎，喺 online 買咗嘢。好啊，都唔得啊！你望到啱啱到咗先，你睇到，你睇我條咁嘅十八，即係好啦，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就係呢個。咁啊，我係點咗一個上邊係需要人寫排骨臘味啊嚇，但係其實係臘腸拼肉片嘅，咁售價係25蚊啫喎。咁同埋咧，佢一上嚟嘅時候咧，唔係已經黐住個底啊！我哋好中意呢種嘅，佢係用呢種砂煲而不是瓦煲嘅。咁咧，你係要好細心嘅，好細心。最遺憾咧，就係我冇加咗一個蛋啦。不過上次加個蛋啊，好似搞到失色啲。咁今次冇加，又睇下會點啊！我講上次唔係呢間，係另外一間啊。然之後豉油係我自己加落去嘅，輕輕加咗少少，咁啊等佢乾下水先。同埋嗱呢度咧，我又不是太喜歡咁嘅做法㗎，所以即使等陣食到幾靚都，我係唔中意啲菜擺埋落去啫嚇，就係咁啦。咁睇見呢度啊，哇嗱呢度嗰啲飯焦幾靚，咁等我食菜咧就食晒啦。雖然我唔中意呢種做法，但係不得不提咧就係其實啲菜用得幾好喎，夠嫩啦，同埋咧唔會出好多水嘅，因為我唔中意上面有菜原因就係出水啫嘛。咁喺呢個時候咧個飯亦都係時候食啦。因為咧佢係用呢種嘅大瓦煲啊，所以咧可能散熱會更好，啲水氣咪散得更快咯，係咪？呢度仲有臘肉添啊！呢度仲有啲臘肉添，咁啊臘腸就係咁嘅。我哋試羹飯先咧，啊得唔得？因為咧呢種煲啊，佢黐底黐得唔算好厲害嘅，所以咧佢啲飯焦咧係好容易撈到落啲飯嗰度嘅。叫而家咧係一個繁忙時段，中午12點幾、11點都未夠，客人係會比較多嘅，上咗係快，咁我幾乎可以肯定咧，佢係先煮好咗先再送上嚟。咁但係食起身都唔會有嗰種下邊好多油嘅感覺嘅。但係因為咁快咧，換嚟一個少少嘅問題啊，就可能喺啲臘腸啊嗰啲香味啊，未能夠完全落去啲飯嗰度。試下臘腸咧。22係咪俾咗㗎啦？
嗰啲臘腸咧，從個外貌睇起身嘅嚇，真係冇見到好似和尚王啲咁樣，但係食起身咧又完全冇問題嘅喎。同埋咧，我好中意啊，切到幾薄。譬如好似我之前所講咧，煲仔飯裏邊咧，嗰啲臘腸咧只有一個薄先好食嘅。飯粒方面咧，又唔算話好乾身嗰種嘅，就唔會話擺咗段時間咧有炒飯嗰種感覺，但係最起碼咧就唔會話變到好似糊仔咁，同埋夠爽口嘅都係。嗰啲肉片咧啱送上嚟嘅時候啊，我係見到佢咧係會黐埋一齊嘅。嗱，我中意食呢種肉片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醃得夠好啊！有啲咧好似一件件咁樣擺上邊，好似一件件臘腸咁擺上邊嗰啲，就醃夠犀利。呢啲係會攬埋一嚿呢啲咧，嗰啲肉咧醃粉唔算落得太多。果然名不虛傳，做咗咁多嘢。我點樣發現呢間鋪咧？就係先頭我講話，以前上去樓上咧，京東咧舊嘅辦事處嗰度咧，提貨嘅時候咧，就嚟呢度食過嘅。嗰陣咧，同老婆仲未拍拖，依家個女都15歲啦，咁啊大家可以想象下幾多年之前嘅事咧。老字號嘅喺度做咗1年嘅，咁啊你話夠唔夠對面銀記同埋陸竹內咧？咁啊可能唔夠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聽到咧嚟呢度食飯，大多數都可能係附近寫字樓嘅人啦，又或者係老街坊啦。咁啊學生係少啲嘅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陸竹嗰度咧，就相對多小學生喺嗰度平啲。呢度好老實講，25蚊一個煲仔飯咧，對於學生仔嚟講咧，係都有少少壓力嘅。食到呢個階段咧，好彩先頭我落嘅豉油唔算多，因為可能佢啲肉醃得夠入味嘅。咁啊，再嚟睇下下邊啦。雖然佢上菜上得咁快喎，油比我想象中少嘅係。慢慢食完之後咧，再帶大家去紀念堂睇下咯。嗱好啦，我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佢啲肉係好靚嘅，臘腸都唔算最靚，但係佢處理得好好。飯就中上水平啦嚇，咁基本上就係咁，同埋價錢唔算太貴，25蚊一煲嘅話，放喺越秀區都雖說不能算係最便宜，但係咧都好大競爭力㗎啦嚇。尤其咧係喺呢啲老城區咧，有得咁大嘅地方咧，真是不容易的。好啦，咁接落嚟下一個環節咧，我就去紀念堂嗰邊行下嘅。咁紀念堂咧係咁嘅，佢有個內堂裏邊咧係要付費同埋係唔俾拍攝嘅。如果大家一路有留意我影片都知道啦，曾經有一次咧，即係我真係好猛嘅，就係入去直播。咁冇問題嘅，你話唔俾係咪先？佢等我買咗飛先至話唔俾，真係激死嘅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我哋淨係會喺外堂嗰邊行下，睇下啲古樹，然之後再過去市府即係中央公園嗰邊啦嚇。嗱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嚟咗紀念堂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大殿呢度梗係冇乜樹木㗎啦。咁但係喺側邊咧就有好多古樹嘅。咁再嚟咧，大家睇見啊，呢個就係中山紀念堂嘅正堂啦嚇。而家睇見啊，佢對外牆喺度翻新中喎。我哋一路行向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咁喺紀念堂入口呢度咧，係會見到好多關於當時革命嘅一啲名人啦一啲事蹟啦，譬如話面前呢度講緊呢個就係荊州中山紀念堂嘅古仔啦。咁而家嘅紀念堂咧係免費開放嘅，應該係從朝頭早6點半到傍晚嘅7點半嘅嚇。咁大家如果係好似中午呢個時間嚟咧，係無人歡迎。我都試過朝頭早好早嚟，都係可以入得到嚟嘅。當時我記得應該係7點鐘之後，7點幾8點啦嚇。
嚟到呢度咧，同先頭我哋入門口嘅地方就唔同啦。嗰度話曬啲嘅，呢度嗰啲古樹咧就夠晒多。喺廣州嚟講咧，除咗等陣我哋要去嘅中央公園以外咧，我諗呢度都算多古樹㗎啦。有幾棵咧仲係好有名堂㗎。當時我曾經一次直播之後嘅時候咧，就有好多資料喺手，不過而家全部唔記得晒啦嚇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咧，應該叫落地生根，如果我冇記錯就佢嗰啲氣根咧。咁樣落咗地之後咧，又會生翻根出嚟嘅。咁喺紀念堂呢度咧，亦都會有好多面前呢一種嘅華表啦，上邊嗰啲花紋係好有特色嘅。咁但係當然禁止攀爬啦嚇。喺呢度咧，隨隨便便就可以揾到好多古樹，而且如果我冇記錯嘅咧，喺後邊大概呢個方位度啦嚇，仲有一棵係好嗰個古舊嘅。木棉樹嘅，譬如面前呢一棵叫做黃葛樹，104年嘅樹齡啊！嗱，面前呢度咧就係入口嘅位置啦。咁啊，而家應該都仲係開放嘅。冇記錯啦嚇，即係印象深刻，應該都好難記得錯啦。10蚊一位，然之後好似長者仲有優惠，我哋過去睇下先。同埋咧喺呢度啊，係可以遠處咁望到越秀山頂㗎。越秀山唔係好高嘅啫啊。而我面前呢度就係售票處同埋檢票處啦，你直接喺嗰度買飛就得啦，我唔過去啦，費事人哋又望見我唔知喺度做乜嘢。裏邊咧確實有好多都係文物嚟嘅，咁啊所以咧就係要付費入去，同埋要過安檢咯。不過如果大家嚟咧，千祈唔好好似而家靜嚟，即使呢幾日涼爽咗咁多，因為落雨啊嘛，都覺得係非常之曬嘅嚇。秋天啦，10月份、11月份到啦，又或者聖誕節前後啦，過嚟係一個唔錯選擇嚟。咁而且咧呢度交通極為方便，喺呢個位置就可以有地鐵站㗎啦。咁我記得前邊喺呢個位置行過去咧，而家應該已經開放翻㗎啦。咁我今日唔過去啊，就係有個古井嘅，秦朝開始使用，用到而家嘅，應該叫做流水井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咁基本上就睇過啦，我仲好深印象嘅。疫情之前嘅有一次咧，我仲嚟呢度睇演唱會，係啊，呢度係會舉辦演唱會啊。當時係嚟自歐洲嘅一位女歌手啦嚇，講個名你哋都唔識㗎啦，好精彩，好興奮。咁如果喺側門呢度出去一步之遙上到去，就可以上去8步梯啦。又係嗰句啦，如果你秋涼嚟到嘅話咧，呢一個選擇係唔錯㗎啦，前邊就有門過得到去㗎啦。咁至於我哋咧，就喺呢度出翻去，一路往左轉就有地鐵站入口。我哋穿過地鐵站入口，去翻市府嗰個位置。好啦，嗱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又翻過嚟呢邊啊，呢邊叫連新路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就係公園前地鐵站啦。公園前地鐵站個名係點得嚟嘅咧？可能真係有觀眾都未知。公園嘅前邊咁係咩公園咧？就係人民公園，又或者叫中央公園啦。咁至於喺我身後邊咧，就係先頭我哋去過嘅紀念堂啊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將呢個作為一個旅遊路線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咁嘅。喺公園前咧，其實就係北京路啦。咁你當你遊玩完北京路之後，有時間喎，天氣又許可喎，時間又合適喎，咁咧你就喺公園前再一個地鐵站嚟到紀念堂，咁出站你就可以過去中山紀念堂，即係紀念堂啦，嗰度參觀下嘅。咁如果係10蚊張飛咁啱咧，佢哋又冇活動嘅話咧，係可以入去參觀。同我哋先頭經過嘅紀念堂一樣啦嚇，呢度咧又係好多古樹嘅。
咁梗係啦。呢度老城區最老咁滯㗎啦嚇。除咗象崗山咧講得出名咧，呢度都算比較老啊。西關咯，仲有咁，因為咧呢度係有好多政府部門喺度啊，所以大家都見到呢條路係非常之安靜。按道理呢條路係連接東風路同埋前邊係吉祥路咁啊，但係咧大家都見到啊，係冇乜車嘅。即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嘅，按道理佢哋可以揸車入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先至見到一部車經過。咁啊，面前咧就係廣州市政府以前嘅辦公地。咁依家咧其實好多佢哋嘅辦公場所搬咗去珠江新城㗎啦，就不在這裏辦公的。換而言之咧，又會有好多越秀區嘅政府部門喺呢度，譬如喺前邊接近羽毛街嘅地方咧，就係司法局之類啦。咁同樣地中央公園啦，下稱我全部都叫中央公園啦嚇，都係一個免費嘅公園嚟嘅。咁話說咧，我小時候讀小學咧就係吉祥路小學，就喺中央公園另外嘅一邊，咁啊一行過去就到得到㗎啦。滿滿的回憶啊！至於右手邊見到呢條路咧，就已經係府前路㗎啦。呢度入去就係府前路。咁嚟到呢度咧，除咗睇古樹啊，又或者一啲古舊嘅建築以外咧，其實咧裏邊仲有好多貓咪㗎。咁如果你係愛貓之人咧，嚟到呢度啊都有不少收穫。唔知今日見唔見到啦？至於喺呢度穿過嚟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嘅中央公園啦。而家咧上邊就寫住人民公園嘅，咁其實都係同一個地方嚟嘅。嗱，大家睇見啊，呢度古樹雖然算唔得上參天，但係非常之多嘅呢啲古樹，係咪？咁啊，對於古樹咧，我認識啊唔夠太深啊。佢咧離遠已經分辨得到啊，細葉榕、大葉榕，各種嘅又講得出一啲好專業嘅術語嘅。咁同埋咧，大家睇見啊，真係打理得非常之好喎。咁啊，最知名嘅當然就係中間呢個涼亭啦，上邊睇唔睇到寫住咩字？與眾同樂啊！咁喺正前方行翻出去就已經係吉祥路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喺呢個方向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地鐵站嘅方向。我哋離遠見到有啲市民喺度踢緊毽㗎。如果咧喺大概10年8年之前啦，呢度啊，因為管理比較缺乏管理啦，應該咁講。咁所以咧都好烏煙瘴氣，我真係夠膽咁講嘅。有人喺度鋤啤啦，鋤啤啊，後果就係嗰啲鋤啤嘅愛好者咧，又想上洗手間又唔願意上噶嘛，咁咪隨便嚟咯，係真㗎。咁啊而家咧整到咁靚，管理亦都規範咗，就梗係冇呢啲古靈精怪嘅嘢啦。大家睇見啊，同埋因為差唔多落雨啦，正前方我都係時候要結束影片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翻到嚟喺北京路玩完啊，呢個正前方就已經係起義路㗎啦。玩過之後啊，覺得意猶未盡，想睇個動嘅一態，一邊又嚟睇下靜嘅一邊，就可以用呢條線路啦。嗱，好啦，今集影片咧亦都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如果各位觀眾有你要求想我幫你拍攝嘅地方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，我會盡快滿足你嘅。手頭上仲有幾多觀眾嘅要求未滿足嘅，咁我亦都會盡快去完成佢。咁接落嚟，因為颱風已經過啦，可能唔再落雨啦，會同老婆外遊幾天嘅。咁啊，下集見，拜拜。